唔知係佢請我定係我請佢啦，佢叫做幻 X 狼。你連我應該係啦。你連我個名都唔識讀就唔好。咁樣咧，佢咧嗰個咧，佢嗰個怪物大師名就叫哆啦 A 夢拆石級喎，唔識啦，就非常之奇怪嘅個名，所以咧大家就唔使易玩嘢啦。好啦，我都你聽到講佢把聲嘅咧，就係佢把聲嚟㗎啦，識唔係廢話。都你玩嘢。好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而嚟，家就我哋可以開場㗎。聽我講埋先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啦，我係環龍啦。今日我哋嚟打嘅係怪物彈珠，而今日打嘅關卡就係唔記得啦，算啦，一開始啊。哇！你唔可以咁噶喎，講唔記得嘅咩你？係啊，黑暗總統，黑暗總統大師咩總統啊，啊？你唔好亂講嘢喎！係喎，真係總統喎。係咪衰咧？係暗黑，係暗黑聽黑到。求其啦，有可能我好啦，而家就開場啦。佢咧就有白旗同埋大黑天，我就帶咗佢帶咗白旗同大黑天，我就帶咗 MVP 同埋嗰個神化嘅乜嘢？凌波麗乜嘢啊？凌波麗。凌波麗係啊！希望大家又聽到阿幻龍把聲啊！係啦，同埋我而家係非常緊張嘅一個時期，因為我打嗰陣時最能好辛苦。係啊，你盡量大聲啲啦，幻龍，知唔知啊？先生，你叫我先生啊，一定要叫我。哦，好啦，我咧係盡量撞友情記噶啦。係啊，上次同大家講揾個幫手，今次真係揾咗啦，哈哈哈。你嗰個係幫手係咩？嗰個都算係幫手。死啦！係咩？唔記得帶啲嘢。你下冇次再諗到。拍嘅 game 啊！係啊，下次拍Minecraft Hunger Game 啊，咁啊點啊？喂，Johnson 軒啊，嗬，Johnny 係軒 Johnny。Johnny 軒啊，係啊，Hello。其實福音戰士，我出啊！老實講，其實福音戰士呢，我琴日一次過26集全部煲晒佢。可唔可以講嘢大聲少少咧？我驚啲觀眾聽唔到。係得啦，福音戰士其實琴日我一次過煲晒26集。幾好啊！我呢個凌波麗好 OP 㗎，佢開。係啊，其實凌波麗同嗰個真知係有基情嘅。你唔好再講啊！好啦，而家你隻白旗咧就喺度出緊招咧，就喺度橫掃千軍咁樣咧，就掃晒三隻嘅。唔好咁誇張。跟住咧係非常之咁厲害咁樣。我而家隻 MVP 咧開始咧就要 carry 晒全場噶啦。哎呀！一隻都殺唔到添。係咯，係咪衰呢？咩啊？都係你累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啲怪物擋住咗我啲怪物啊！喂，冇得咁啊！冇啊，係咁噶。喂，係啦，由於網絡關係，所以有可能有少少棘啦。可能有少少咩啊？叻機。叻機。係啦。咁唔掂噶喎！你講嘢大聲啲啦，聽唔聽到？呢啲觀眾會聽唔到。得啦。又唔使咁大聲，你爆咪啊！OK。呢度我唔最能啊，我求其啊，唔最能都求其啊。少少啊。卡點。OK。卡唔我卡佢啊！準備。手殘，再嚟手殘。唔掂。哎呀，卡唔到喎。你好嘢殺到啊！得啦，一定殺到。搞掂。符碌啊！咩符碌啊？呢啲靠實力啊！今次揾咗個幫手真係好好。嗰個係幫手。幫手係幫手啦，唔得嘅咩？哦。白旗係拉線係無敵嘅。嗱，唔好累我食石啊！如果極都輸嘅話，我諗啲觀眾會笑我哋咯。梗係啦，你累喎。我累。一定啦。
似而家啲後生仔講嘢係咁㗎。係啊。整佢弱點，打佢弱點。喂，打佢弱點啊！你哇！極都燒我。喂如果極都燒，我知你住邊㗎，我攞把菜刀落去㗎。講笑啫，我專登撞地雷。講笑啫，我覺得唔會輸嘅。我唔會攞菜刀落去嘅。黐一報警。Oh my！其實凌波麗幾好用嘅。啊？凌波麗幾好用。當然啦。點解咁叻機嘅？我記得好似佢凌波麗佢而家神化咗之後，佢駕駛緊嘅係5號機。大聲啲，再講多次啦。我記得凌波麗而家神化之後駕駛嘅係5號機。我覺得咧呢條片出咗街之後呢，啲觀眾會話我哋 noob，點解？跟住話有冇搞錯啊？咁耐先打完一關，我幾秒打完啦咁樣。幾秒你玩嘢啦？因為你太累啦。累？你累啊？你累啊？算啦。今次咁大聲係因為阿 Johnny 軒叫我。嚇？叫我大聲啲，如果唔係我都唔大聲。大聲啲啊！繼續要。係咪咁啊？差唔多啦。我叻嘅叻到咁。咁樣呢 Eva 駕駛員，其實你知唔知咩叫同步率啊？同步率咪就係有護罩再加嗰個梗係唔唔知乜嘢咯。梗係唔係啦，同步率唔係咁啊。係啊，係咁啊。同步率，你如果有睇《福音戰士》嗰啲觀眾呢，應該就知同步率就係、大聲啲啊！如果有睇 Eva 嗰啲觀眾呢，就會知道呢，同步率就係嗰個注入定呢，注入咗去機體入邊之後嘅率數，如果率數越大嘅話，佢嘅應該話係佢嘅攻擊應該越大啊，係咯。但係喺怪物彈珠唔係咁啊嘛。跟住 AT 力場，有一次阿珍知即係嗰個初號機啦，你知？金心喎。金心唔食住啊！梗係唔食啦，我食大心。玩嘢啊？咩啫？回一回血先啦，雖然唔係。係咪衰啦？食咗等於需要冇食。回血。我係唔會開白棋。開技啦，有冇搞錯啊？下一場。MDT 係時候要開技啦。唔係喎，而家正中佢弱點應該開技喎，啊唔係喎，個弱點會變嘅喎，真係唔開得啦。我點解咁叻嘅？係好叻嘅，我唔開技啊。黐。OK，哎呀，少人秒到添。你秒唔到？我叻啲。係啊，秒唔到啊。點解你等我咁？係咯，你係咯。喂，對唔住，冇犯重。下一場我帶邊個啊？阿瑟。唔好玩，唔好再拍怪物彈珠啦，拍咁多。一集都叫多啊！我拍咗2集啦，計埋呢集嘅話。係2集都算多。梗係啦，唔可以長時間拍一隻 game 嘅，觀眾會悶㗎。超！我246更新 Minecraft 生存，135更新其他系列啊！食咩啊？你每日都拍片咩？星期日休息。你除咗星期日，你其他都拍片咩？喂！開技啊！3回合超咗過關就8期隊入去啦。開大技啦你！
邊個開大我啊？原來係。係啊，你彈上個牆度，跟住睇下可唔可以彈到個弱點。弱點。誒，彈佢兩下。哎呀！喂，開技。但係黑天唔知秒唔秒到咧。喂，你開技。唔得，喂，你幫我殺咗上面嗰隻怪先啦，等我嗰個開技啊。唔係殺上面嗰隻怪啊！喂，卡上面嗰隻怪點啊？喂。咦咩？喂。點卡？你整啊！喂。點卡？你有冇搞錯啊？黐！你叫我開技啊，唔係你叫我。唔係啊，即係卡佢點啊咪？同埋咧係剩翻幾秒。冇咯。求其都冇超速過關都冇所謂啊。算啦，白旗係時候當你發威啦。白旗啦，開啊！唔係你白旗咧，跟住係啊，咁樣彈。我靚波喎，你隻白旗。係啦。差啲嘅喎，等下等我隻 MDT 嚟嚇，你唔好諗住同我執雞啊！哎呀，耶執唔到雞。最後一擊添。耶等我執雞啦！哇唔得啊！唔係喎，你嗰隻哇你開技咪玩晒。耶！搞錯啊！啱啱爭少少開唔到機。開啊！招棒。哇！你嗰隻大一天開技真係屈機嘅。咁都算屈機，不如我哋再拍多場咧，使唔使？拍多場。哇！我啱啱睇翻我個記錄呢，我哋用咗11分鐘嚟打呢一場，我自己打都冇咁耐啊！你雷啊嘛，你雷到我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雷到係咁樣嗰啲咩㗎？黐！你雷到咁耐啊！哎呀！唉，我哋滿咗牽絆佢啦，好冇？玩咁耐唔係啊嘛？拍咗幾耐？拍咗11分鐘，我記得。我11分鐘咩？我要上傳啊！我部機如果咪碌整唔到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係係咯。今集就今集係 part 1嚟㗎，咁 part 2就等一陣我哋先上傳啦。係啊 ，part 2就一陣就會上傳。即係過幾日上傳啦。好啦，拜拜。係咯，各位觀眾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，請喺下面撳個 like 啊。係啊，同埋撳個訂閱。如果想繼續追蹤我哋頻道，就請訂閱啦。拜拜。其實咧，我咧就唔係咁需要 like 或者訂閱嘅。咁大家我要講翻個反話，唔好訂閱佢啊，唔好訂閱佢。你留個言咧，就評論下我啲片都好開心噶。大家唔好訂閱佢啊！大家咧就留言咧就大家佢啱啱講唔好。俾啲評語啊，唔該。大家佢啱啱話咧唔好 like 佢啲片啊！大家唔好 like 佢啲片，同埋唔好訂閱佢啊！即係好嘅可以 like，即係咧就唔係咁祈求 like 啊，或者訂閱嗰啲啫，即係。你中意都可以 like 或者係咯，同埋最尾俾翻大家睇我哋嘅 ID 咯。係喎，你哋如果想加我哋做 friend 嘅話咧，你哋可以搜尋好友咧，就呢個 ID 就801啦，4893336嘅，咁樣咧就。我個 ID 就喺畫面前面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到完呢度啦，拜拜。差唔多啊，呢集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